長沙4日。因為正好錯開咗大陸嘅假期，唔算多。係主要係觀光，我哋祖國好多地方值得去睇啦，包括長沙、湖南、湖北啊、東北啊、北京、上海都值得去睇，都係其中一個首選嘅地方。你去咗邊度玩？桂林咗幾多日啊5日。有個朋友揀我哋跟住佢嘅。喺風景，去啲遊樂場啊都有，乜都有。我最中意竹筏，睇好靚嘅山。高鐵係方便，而家好方便啊，係啊，所以去到桂林都好多香港人。咁我係消費咗幾多錢？1萬蚊到啦。酒店同車資啦。去咗邊度玩啊？桂林啦，4日啦。翻嚟講人多唔多？OK 嘅，過關都方便，風景啦，同埋當地啲人都好隨和咯，係啦，食嘢又幾好食咯。所以個假期都係就係出去玩。多數都想啊，變咗好似一個習慣咁嘅，平啲同埋個熱鬧啲咯，唔同以前啊，而家多咗好多嘢玩啊。今次消費咗幾多錢？我諗都有6000零蚊，食嘢咯，買嘢就係買啲類似嗰啲耳環、保健食物嗰啲咁咯。